坐在我身边是神经外科专科医生黄炳康医生。Hello， 多谢汪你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原本以为讲一样嘢咧就即系比较冷门嘅，不过都我哋谂住攞出嚟讲下啦。咁谁不知我一问，多多汪就话俾我听，喂，其实呢个咧大家都要留意，即系都系唔少嘢嘅。呢件事系叫失语症。失语症冇啊，个个都讲嘢讲到即系好流利啊，即系。是乜嘢情況之下係有失語症同埋失語症喺香港？即係我想問啊，即係普唔普遍嘅咧？咁突然間，黃醫生之前話咩咧？都幾咩㗎？驚一驚㗎嚇！咩嚟㗎失語症？黃醫生，失語症其實喺醫學上啦，就唔係話啊純粹突然間一下半下緊張講唔到嘢嗰啲，講緊係一個人即係叫做語言嘅功能受影響，好籠統地講啊，就叫失語症。但係佢之前係一路都講得好 fluent 嘅，即係掌握語即係講嘢嘅能力係 OK 嘅，係因為呢一個症狀而慢慢，因為某啲疾病，因為某啲疾病影響咗佢語言嘅功能，導致到佢講嘢有影響，咁呢個就叫失語症啦。係係啦，咁呢一個因為嘅疾病。個疾病就可以好多啦，可以係好多添啊！可以好多唔同嘅疾病都導致嘅，例如咧，我哋主要擔心嘅就係個腦部嘅功能啦，所以係講緊任何影響腦部功能嘅疾病，其實都有機會導致到有失語症嘅出現。講緊中風啦，腦腫瘤啦，腦創傷啦，腦部嘅感染啦，腦膜炎啦，腦入邊嘅一啲瘤瘡啊等等啊，都有機會導致失語症，甚至乎腦退化症啦。腦退化症影響大腦的不同的機能，其中一個機能就是語言的能力，那都有機會導致失語症。那我想問，是有雞先還是有雞蛋先呢？即是說突然間有一天他發覺他失語，然後發覺他有事，還是當他有了剛才你說的那些事情病發之後才開始失語？其實一樣，即是失語症就是失語症就是病徵，就是病徵了，就是病徵，沒錯了。咁至於你話，究竟有個病先定有個病徵出現咗先？係啦，又視乎佢係咩病啦。哦，例如一個人佢中風，咁咪突如其來啦，突然之間出現啦。咁佢可能係一中風第一個病徵，就係講唔到嘢啦。嗯，亦都可能係一個人啊，譬如佢有個腦部嘅腫瘤啊，慢慢大緊嘅，一開始嘅時候嘅病徵啊，純粹有啲頭痛，跟住開始慢慢影響到記性差啊，本身喐唔到啊，語言能力受影響啊，咁即失語症呢個病徵就會。在個病出現之後的稍後時間才出現，所以它是其中一個病徵。那我能否即係好武斷咁樣講，就話好，咁我醫好那個病失語症就冇咗啦，即係亦都同時醫好了，有程度上啱噶，係啊，係咪啊？真的，因為其實我哋講緊唔同的原因而導致失語症啦。如果個病徵是因為一個腫瘤而導致的，那個腫瘤壓住個腦細胞啊，令到佢附近有啲我哋叫水腫的形成。嗯，咁我哋當啊割除咗個腫瘤，冇咗個腫瘤之後，個腦冇咗個壓力啦，啊你冇咗啲水腫啦，咁佢講嘢咪可能會改善咯。嗯。啊，又或者可能啊，長者原來我哋常見有一個情況咧，就係啊唔覺意撞親下個頭，個腦入邊咧多咗啲淤血，我哋叫硬膜底積血，喺個腦嘅側邊積咗啲淤血喺度。我哋做個簡單嘅手術，放咗啲淤血，冇咗啲壓力之後，長者原本講嘢有困難，變翻講到嘢，可以係咁樣，但亦都有陣時唔得嘅。例如中風，咁真係即時已經因為啊塞血管或者爆血管咁樣，導致啲腦細胞已經壞死咗啦。哦，咁個功能冇咗咧，就未必可以話啊，我哋靠一個手術或者一隻藥咁即刻就令到個病徵完全冇曬。咁可能就要透過一啲復康治療，慢慢去練翻佢講嘢嘅能力。咁其實我聽咁耐咧，其實就於是所有嘅即係失語症，好多時都係所針對性嘅病咧，都係由個腦嗰度發出啦，係咪？係。好啦，其實咁個腦部係邊一個位置？有冇一個位置係即係其實係喺度主宰緊我哋講嘢嗰度啊嘛？係嘛？係喺邊度嚟嘅？有嘅。我哋腦部語言區咧，其實咧通常講緊咧，啊中國人嚟計啦，超過九成都係左邊大腦額葉嘅位置，左邊大腦大概係呢個位置入邊啦。就是我哋一般叫語言區。嗱，嗰個語言區咧，就係話我哋原來咧發現咧，如果我哋做手術嘅期間打開個大腦，去到呢個位置，啊揾啲微電流刺激佢，嗰啲微電流咧就會令到嗰部分嘅功能暫時冇咗。嗯，咁嗰個人咧原本講到嘢咧，我哋一 apply 少少微電流落去咧，佢就唔講嘢啦。咁就知道嗰度就係語言區啦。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哦，咁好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然之後就於是好啦。點樣醫佢呢？
之後又翻翻去頭先嗰樣嘢，到底係咩病啊？咁咪睇下點醫。好似我都識。係啦，因為好似頭先咁講，點解我會話我哋會做有時做手術，直情會啊揾啲微電流去刺激邊度預言區，跟住睇下，跟住點解要咁樣知道呢？就係有陣時我哋話啊，譬如有啲腫瘤喺一個腦入邊好近個預言區嘅，我哋要好精準咁去割除個腫瘤嘅，咁可能就會唔俾個病人瞓覺。個病人清醒咁樣做個開腦手術，佢睇下邊度完，佢一路講嘢講嘢講嘢，跟住一電嗰度啊，佢一電佢佢唔講嘢喎，咁呢度就搞得啦，咁樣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做手術嘅時候嘅方式。係，咁但係你話點樣去醫好呢個病啊？咁就睇下佢究竟係腫瘤啊、中風啊定咩病變啊，要跟住處理啦。我咁有冇得根治㗎？嗰件事即係我醫拎係拎嗱，咁啊即係拎走就劈腫瘤咁就算啦嚇、成功移除腫瘤。咁就講得翻嘢啦，以後係咪噶？可以咁講，不過亦都嗰句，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。嗱，我哋頭先講咧，好概略咁講啦，啊，腦部呢個位置就係預言區啦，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要講到嘢咧，有好多好多嘅情況要先至令到我哋講得到嘢嘅。我哋就算失語症本身咧，都唔係話一個單一嘅病徵嚟嘅，失語症都仲可以粗略咁分為我哋叫做一個啊講嘢嘅問題。expressive 嘅問題，講唔到嘢，或者一個 receptive 嘅問題，我哋可能係理解某啲對答有問題。哦，變咗我同你一路對答嘅時候，我都唔明白你講乜，所以我講唔到，回應唔到，都係失語症一部分嚟。我有講出去同埋接收，係啊，兩方面噶。係啊，咁所以唔係話單即係好難，好籠統咁話，佢失語症，我哋做一個咁嘅程序啊，佢因為一個腫瘤失語症，割咗就一定好，亦都未必一定係咁樣。要看看它究竟影響了個腦部的什麼功能，影響了有多少，破壞了有多少，才可以知道究竟不同的治療方案可以幫到它多少。但是樂觀地，即我作為即醫生，即 在你的 patient 或者 你自己的 database 裡面，即有失語症，因為這些病情，其實即康復或者有回即好回的有多不多？其實咧喺香港嚟講咧，導致到有失語症呢個病徵最常見嘅原因咧，都係中風同埋腦退化。嗯，中風嚟計咧，每四個人有一個。咁呢一個咧係突如其來出現嘅個患者，今朝早講嘢都冇問題，突然之間噗一聲講唔到嘢。咁而家嚟講咧，對於急症中風咧，係多咗好多嘅治療方案嘅。如果你講多次去醫院通得翻啲血管，因為超過七成都係塞血管嘅個案。如果講一次去打針或者做一些我哋叫通血管的手術，處理得好的話，佢可以講得翻嘢嘅。係黃金幾多少時啊？嗰個治療的時間咧係好短的，打針藥咧係講緊四個半鐘頭之內，通血管是講緊最好頭嗰六個鐘頭之內添。但係咧，仲要是越早打針越早通血管，成效越好，因為每一分鐘就壞死190万個腦細胞，壞死咗就翻唔到轉頭。有啲話通翻血管都未講得翻嘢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可能太遲啦咁樣。咁呢啲就係治療上可以幫到佢嘅嘢，咁呢啲叫中風嘅問題。係。咁但係有啲唔好彩係爆血管嘅，真係一爆腦裏邊有血塊破壞咗嘅，係好難翻轉頭呢個症。而腦退化咧？腦退化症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大部分我哋遇見嘅阿茲海默症咁樣啦，患者其實遇到嘅問題咧，就係佢記性會比較差，可能個認知能力比較差。真係講嘢嗰部分咧，其實亦都只係其中一個表徵，不過通常就慢慢出現，咁嗰個就更加難可以透過一個單一嘅治療程序去改善。咁即係我咁樣睇咧，於是我會幻想就係即係呢個失語症，萬一患上咗咧，即係因為有一個病症出現啦，咁於是需要治療啦，係一個長時間嘅失語症，都會陪伴住佢，亦都係因為咁樣會陪伴住佢身邊嘅親人、屋企人啦。照顧者係照顧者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喺你專業角度，你點樣去話俾啲照顧者聽？大家應該佢哋之間要點樣相處，先至即係喂佢都好辛苦，我又更辛苦，好辛苦啦！大家都表達唔到嘅，突然之間溝通唔到，平時都唔係好溝通可能，但係突然間又溝通唔到喎，咁即係大家都好 frustrated 嘅時候，你有啲咩意見俾到佢哋？其實我諗對於照顧者有幾樣嘢，佢哋一定要知道嘅。首先佢要知道個病究竟係發生咩事啦，點樣可以預防唔好再惡化啊？呢個好重要嘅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、是。要了解到究竟患者其實實際上個病情係點嘅樣？所謂病情就係話，到底佢純粹係表達唔到自己啊，所以好多時候要靠一啲輔助器具啊，定還是係
啊，佢遇上嗰個病，其實影響咗佢嘅認知能力，即係佢根本都唔知道發生咩事嘅、嗯，或者有啲病其實係控制佢嘅情緒嘅能力受影響嘅，可能佢自己無啦啦會好猛震。一方面是因為他講不到，第二方面也可能病本身也影響他控制情緒的能力，那個照顧者就要很清楚知道這些情況、嗯、因為當他知道的時候他就知道怎樣面對個患者、嗯啊、突然之間很有情緒、啊、或者突然之間他、想表達某些東西他表達不到、啊、其實是個病的影響的，那他起碼不需要自己覺得很內疚、啊、原來我是已經做到最好的了，這個第一部分。第二部分就是實際上怎樣去跟他溝通，他說不到話的究竟他是純粹是表達不到，還是剛才這樣說他是連個接收可能都有困難呢？如果他是純粹表達不到的，我們可不可以透過其他方式，例如給一些 Q 卡他，給一些卡紙他，他自己用手去點、啊、其實他想是要什麼東西，有時候他可能雖然說不到的，但你給一個他想吃什麼、啊、有個蘋果有個橙，他懂得指的，這樣可以有些溝通的方式。很多時候他講不到的時候他未必寫得到，因為表達他們有困難，所以要透過不同的方法去跟他談、要知道究竟、怎樣可以陪他去做一些復康的治療，不是說失語症就沒得去訓練的，有時候可以透過言語治療師的一些、練習啦，可以幫到他呢慢慢改善他語言的能力，照顧者就要、可能要知道怎樣去配合他那個訓練，這些就又是那句，每個人的個案可能有些不同，但是基本上就是要先了解他的病情，知道怎樣去幫他。其實剛才你講的東西很好的，就是關於那個照顧者、嗯、其實、我想照顧者要即自己都不要將所有的壓力放在自己那裡，要知道其實患者自己本身可能也有很多的困難，很多的情緒，照顧者自己都是，那也都 要照顧好自己，照顧者自己不要說覺得、啊、跟他溝通很辛苦，跟著所有壓力堆在自己那裡，適當的時候都要給自己休息。咁啊，唔該曬，黃醫生嚇。咁、啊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咧，就分享出去啦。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又可以留言嘅喎。即係我希望阿黃醫生如果有留言嘅話，都可以幫我哋去科普我哋嘅觀眾啦，係咪、啊？咁啊，分享出去，訂閱健康蛋，撳鐘仔，同埋、哎、我哋有個 Apps 嘅嚇、啊。多謝你哋收睇，唔該曬，黃醫生。唔該曬。